吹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咩話？中史測驗，你同佢搞掂咪得咯？唔係啊，碼頭，中史我唔掂噶喎，屙屎我叻。你冇收線啦！男人婆，同我叫晒啲膊頭有花嘅即刻上嚟。同我問佢平定安史之亂，使唐室轉危為安嘅名將係 A 郭子儀 ，B for boy 啊，清唔清楚啊？係李光弼 ，C 李克用啊，李克勤。喂 ，A 就郭子儀 ，B 就李光弼。啊，邊兩個平定安史之亂？你答。郭子儀同朱溫。唔係喎，好似係李光弼同埋朱溫。哎呀，究竟係邊個安史？你郭子儀定朱溫啊？答我啊！哎呀，你搞錯，你查書。唔係啊，得啦，等多陣啦。喂，阿仔啊，係啊，朱溫吓，係啊，朱溫係邊個啊？吓，答案係 B 啊，個答案係 B 啊 ，B 啊。招呼 banana B。你再同我問佢。啊？哦，牛李黨爭係咩？答我啊！答我啊！答我啊！又抄書啊！啊！牛李黨爭你都唔識，你讀咩書㗎？吔屎啊！搞緊咩大 case 啊？唔知啊。蘋果 Apple for A。咁都得？下低你聽錯咗，係喂，查我行啲啊！D 又啊？答案係 D 啊 ，D 啊 ，D for dog。D for dog 喎。B。達叔，有啊，呢度做咩嘢？係啊，冇，我喺處執垃圾啫嘛。你切失咗啊！你跟我翻工啊，好嘛？係啊，你跟我嚟啊！喂，咩啊？哦，測完喎。阿 Sir 係咩案啊？三郎啊！咪死咗佢咯！三郎翻案啊！冇。又冇。你兩個騎馬？多馬。咁你兩個真係出貓啦？唔係兩個，係我一個出貓。你拉我，你跟我出嚟。你等等。